第二隻呢排最新嘅新聞啦，長和反駁巴拿馬，強調交足稅合法經營，投資額遠超過合約要求。咁咪好咯，如果合法嘅，你認為合法嘅，咪等佢法庭睇啲判你啦，仲大鑊啊！話俾你聽啊，唔係講笑，啲鬼佬嘢佢哋都傻傻地嘅，唉！一打開你個 file， 屌你乜揾個放大鏡一照，邊撚個都嗨啊！唔係講笑。同埋會唔會知嗰陣時同你簽嗰陣時已經擺咗個局喺度啊？一定有嘅，等於而家你香港100幾年來，你開間有限公司，註冊資本2蚊啫嘛。我屌你乜點開到間公司啊？就等你古靈精怪先裝你噶嘛。呢啲係好深奧嘅學問嚟。好啊，咁啊長和咧就即係呢單嘅大雕咧。我諗都要睇睇美國佬岌唔岌頭啊！唔係美國佬，而家係阿龍燒炮散晒，可以話俾你聽。冇錢收，賣唔到，跟住俾人收翻，再捐罰鳩你10鳩幾20億美金，收工冇撚賣。跟住提醒咗其他國家啲碼頭，個個而家咁撚窮，點解過咗嚟喐你？跟住中國又開咗 file 話查鳩緊你哋內地啲公司投資。呢次呢鑊大撚鑊咯，兩頭燒啊！係啊，世間人邊度識咁多進退啊？唔係講笑啊！幾多人識進？你會講撚個學郭子儀咩？我哋祖先郭子儀啊，單騎退回額啊，幾撚犀利啊！保撚住你唐朝嘅江山啊！唐朝江山，屌乜自己又功成身退，做墳養王算撚數，冇撚搞啊！潮州人最尊敬係郭子儀咯。好啦，咁另外咧就今次呢一個嘅事件咧，咁而家香港就有兩個唔同嘅講法。我哋嘅行政會嘅召集人葉太就話：喂，呢鋪我哋唔好反制啊！自己做自己嘢好啊！同埋可能有着數添啊！咁啊，劉少佳就話：係象徵式都要加翻啲即係關稅嘅咁樣。咁其實你邊有本事同人加即係去加關稅啊？呢度要屌呢個劉少佳。你同我含撚嫌你左掟啊，劉少佳，知唔知啊？呢個撚樣幾時幫香港人講個真正説話？幾時你幫一個中央講真正嘅資訊俾中央政府聽？身為教授學者，你個柒頭屌你老母，係咪啊？你唔講真話，中央政府定唔到政策噶嘛？定政策出嚟錯撚晒噶嘛？會死人噶嘛？屌你老母！做教授學者你條乜柒頭皮？屌你老母同我含撚用佢左掟啊！嗱，屌柒你劉少佳，屌你老母公開，你放蛇咬我啊！會死人㗎！一個國家喺而家呢個時代，喺以前都唔撚掂啊！屌你有冇喺蒙古時代啊？屌你有冇收嘅情報歪啲都會死人啊！屌你有冇你真係講笑你啲咁嘅撚樣古惑仔，你老母臭閪，為咗自己個人嘅榮辱，屌你老母真係擦鞋搏上位亂柒噏嘢俾中央政府聽。你知我哋中央政府不嬲啲領導人戇鳩鳩㗎嘛？屌你老母佢咩出身啊？咩視野啊？瞓喺埋喺中國戇鳩鳩幾十年，運用個權力亂柒冇，以為自己好柒叻嘅啫嘛，乜撚嘢料都冇。屌你老母！我下次攞翻我喺中央電視台中央人民廣播電台嚟香港同我做訪問，貼上去俾你兩樣聽下。日日俾我屌喺中央黨部長出嚟話，郭先生未聽孖人嘅，屌你老母我解簽啊！啲撚樣唔屌唔得噶嘛！屌你老母使幾百億錢一年搞愛國教育喎，搞撚完個個去外國喎，屌你老母你搞乜撚嘢啊！屌你老母喺中央大禮堂屌柒嗰班唔瓜爭省市嘅宣傳部長，俾我屌撚到，屌你老母係咩撚樣眼超超屌咁條友喺香港嚟喎，點解咁撚串啊？屌你老母串你啊串你啊！屌你老母放蛇咬，係咪事實咧？係咪？屌你老母等於喺香港整啲學生翻去搞愛國教育，
點解搞到個個喊苦喊忽，屙啡啡，又肚痛又頭暈？屌你搞乜撚啊？呢個就真係講要小心啲啦，鄧局長。屌你老母！你搞個國教育揾我嚟教啊！屌你老母包你個撚個都愛國。係啊，第一你要話俾人點解要愛國先？嗯，國家係乜撚嘢先？你老母搞到唔清唔楚，你點啊喊冇細？屌你老母學人做教育局長嚟咁樣八婆！屌你老母搞到個仔都死溝埋。嗯。你老母即係梁振英之流啊！嗯，真㗎，你劉兆佳啲咁嘅撚樣，你就少出嚟講嘢啦！屌你老母，你鑊誤導中央㗎嘛！咁但係而家香港真係可能嚇有啲着數喎，而家文説嗰啲嘅水貨客多翻喎，嗰啲好撚局部嘅人不嬲有嘅，啊，不嬲有嘅。但係個社會個結構，你由回歸後，你香港冇咗工業咧，你就冇嘢頂撚到個經濟。喂，回歸前行撚正公民俾，就後尾再谷撚氣啲撚樣唔做，我再行一份公民俾董建華呢度撚樣噶嘛。係咪？叫喺我哋嗰個河套區度即刻開個輕工業，全部做晒中國嘅青少年嗰啲衣食住行嘅產品，同啲名牌合作。你用個 C 霸，俾香港經濟咪頂到咯？每一期個香港經濟都有一樣輕工業產品頂㗎，塑膠花、假髮、唔似得收音機、風扇，屌你乜風扇係咪啊？塑幾撚多啊？你冇啊嘛，所以你諗下佢當年整個政府設計香港嘅城市，連香港仔話嗱富村啊，都有個黃竹坑工業大廈噶嘛，佢楞住你嗰啲咁嘅公屋咧，你翻工放工唔使個交通流量，又要慳翻車錢，慳翻車錢啊！呢個係城市設計嘅還原幾嚟噶嘛，係嘛？冇雷公咁遠走撚到，屌你又唔好喺屯門翻工啊，喺中環啦，同埋你嗰個經濟上你又損失，時間又損失，同埋你政府再揾咁多交通工具嚟駁接應付唔到嘛，所以你成個城市設計咧。個佈局係唔同噶嘛思維，你而家呢啲咁嘅柒頭屌你有冇閪，俾啲咁嘅超級大市場做鳩晒，連煙仔檔都冇撚得撈，士多鋪又冇，屌你報紙都係冇得撈，養妻活兒啊大佬，係咪啊？成個都錯撚晒，係咪啊？好撚大撚鑊㗎，你喺度晚晚燒煙花有撚用啊？係咪啊？其實頭先你講個情況，美國都類似發生㗎。佢成個工業掏空咗，幾多失業啊？好撚大鑊！失業跟住啲人點樣吸毒啦？係啊！啊，所以佢連帶一齊嚟嘅。不過我哋講都未講到啦。而家呢度阿博士呢一鋪嚇關稅戰，香港有啲咩着數先？香港由頭到尾咧都係做走私仔，做博攞假嘅啫。係啊，我覺得啱唔啱？唔啱。咁但係咁而家你冇撚得做啊嘛！你老母又唔識做啊嘛！而家你嗰班後生仔又戇撚鳩鳩噶嘛，就撚嚟撳咗手機上網戇鳩鳩啊嘛，係咪？冇咁撚靈活噶嘛，係咪先？其實應該好似你咁有個觸覺啊！一見到個世界局勢一變就即刻諗到富貴啦，係啊，即刻諗到點？我哋屌你乜所以你有聽節目唔磅水就屌你冇真係打小人添啊！左遲啊，咪周柒你啊！屌你係咪？袋幾多錢落嚟我袋啊？我淨係幫一個公司咋？屌你係咪借人仔啊？知唔知啊？一個月都慳翻成千鳩幾萬利息啊！息低啊嘛，息平啊嘛，同埋人仔仲跌撚埋啊！財息兼收啊！幾間公司啊！我幫幾間公司㗎，我冇得輸嘅，一定冇得輸嘅。喂，咁博士剩一兩條橋，睇下大家揾到食啊！趁住而家啲形勢，勤力咯，勤力啊！如果佢而家佢啲關稅咁樣咧，你就要炒水貨手機啦。有新蘋果你又炒 ，Samsung 都有炒，啲關稅啊，好撚多嘢有差額嘅，真有炒。差額意思就一個地方賣，係啊，即係咁嘅價錢，另外一個地方賣咁嘅價錢。你去蒙古買手機叫寄落嚟都賺大錢啦。蒙古又冇出口關稅，又冇進口關稅，冇喺名單度冇啊！冇啊！我哋隔落街20個啊，都有水位喎，多。多，
但你格魯吉亞係同埋自由港嘛，冇外匯管制啊。蒙古都有外匯管制，咁你好多方法嘅。所以呢個世界咧，大家真係要走位嘅。菲律賓方便啦，係咪？其實走去菲律賓設廠係着數啲嘅。但係菲律賓危險啊！嚇！菲律賓危險啊，隨時俾人老笠。屌你個人唔去噶嘛，你俾菲律賓佢打你啊！我俾菲律賓仔錯先。屌乜朝廷北養餓兵啦！唉，好撚搞笑啊！香港搞緊到而家得個殘字啦。擴撚晒一字記之若殘啊！腦殘有記。好啦，嗱，我哋仲講埋另外一單嘢咧，跟住我哋講講呢個郭漢啊，即係蒙古。咁我哋喺預告有提過啦。咁阿梁振英個女兒啊，冇不幸啦，佢就猝死。咁即係呢個情況咧，而家坊間都好多人評論啦。咁當然有啲就幸災樂禍咁樣。咁但係咧就即係一個女子33歲啫，一路就同嗰個家庭啊產生好大嘅矛盾咁樣。點解會發生一個咁嘅事情咧？如果正常嚟講咧，係一個好詭異嘅，唔憂食唔憂住，有江湖地位特首嘅女，係咪天之驕子咧？係。咁你仲爭咩咧？會係搞到咁撚唔開心嘅，包括佢老母唔開心，而家佢老豆一定亦都唔撚開心，要面噶嘛。好啦，呢個咧就係屬於你天嘅事啦，上帝旨意。我唔熟呢個梁振英，但我知佢個底蘊好多。佢係陳子君帶佢翻入去大陸嘅大律師，陳子君大律師，最早喺80年代初。同埋陳茂波呢兩隻咁嘅撚人。咁陳茂波咧，當年咧連考會計師都唔合格嘅，係我哋間接個朋友咧，屌你老母閪，算緊數啦，批撚咗佢啦，咁樣樣嘅。所以而家嗰個朋友咧，都係當年有批撚錯呢個冚家產啦咁嘅。佢係完全唔夠班噶嘛。好啦，咁但係梁振英咧，佢一個咁低層出身街笨笨，有所圖謀上到去，咁人要知足啊嘛。好話到你真係行到上去做到香港呢一任特首，咁你揦住個基本法，你都有個良心，呢個好緊要。你同啲共產黨都要揾人幫手做事，咁同埋中國共產黨當日呢係話明係希望將個香港嘅環境咧搞到贏過英國噶嘛。有真係咁樣講過嘅。比呢個英治時期更加輝煌。我講得啱唔啱？我哋都想啊嚇。係咪啊？喂，咁你梁振英係一個使命嚟嘅喎，點解你無撚端端會搞撚咗將香港人打撚咗係港獨分子咧？你話係，你要清除嗰啲咁嘅過咗界嘅異見分子咧，一定要打壓，但係唔係用呢個手法，唔係用呢個手法。當然英國人都有執行任務㗎，維持嗰個社會安全啊嘛，地區嘅安全係要做嘅，但唔係用呢個手法。咁你梁振英應該知道唔需要用呢套咁嘅揦鮓手法，即係話咧，你冇用個良心去為個社會做事，但係你個咁沉重嘅代價過香港，係咪？好啦，中國共產黨佢管香港工作嘅人，佢冇視野冇水平，同埋佢中撚咗馬列毛嘅共產黨鬥爭哲學嘅毒，佢為咗個黨嘅穩定一切權益，同埋唔中意人同佢分權嘅，呢個係佢哋嗰個死結嚟嘅。但你梁特首當日咧，你要把關嘅。不如嗱，你取捨，你究竟想香港係咪繼續好或者自由開放？係咧，你要容忍嘅，要話俾共產黨聽。就唔係共產黨為佢有2蚊錢，佢話我唔撚使你香港掂啊！佢哋咁樣諗噶嘛。我唔使你香港，咪上海做金融中心咯。係啊。北京又做咯，深圳又做咯，係嘛？佢哋咁樣超撚過你噶嘛？只不過搞嚟搞去超唔過咁解啫嘛，係嘛？仲做到一劈屎啊嘛，周圍穿櫃桶啊嘛。咁你梁先生咧，你冇把關。
冇把關不特止，你完全冇去珍惜香港培養你個撚樣出嚟做特首，你都為個香港人請命啊！講真話，佢冇講真話啊嘛，仲要屌你有乜推波助瀾咁啊，搞到香港咁樣，係嘛？據我所知，佢仲支持928開槍㗎。喺嗰次天馬公園嗰度啊，講啲人上去公園啊，打封撚咗地下鐵，等啲僆仔走上公園嗰度打困籠㗎，知唔知啊？你又幾撚仆街？唔係咁樣㗎，我喂你冇撚搞啦，你搞個小六四出嚟何撚別咧？打撚完唔使坐低講數咩？係啊，到你今時今日，你後期再搞到幾大鑊咧？理工大學搞暴亂，你知啦。帶頭嗰班暴動係一個拉唔到嘅喎，啲天眼冇撚晒啊！你有冇見過話帶頭好撚大鑊嗰班黑衣人啊？喺理工啊，有冇邊個拉過啊？嚇！拉咗啲學生啫嘛，有班外人入去噶嘛，係咪啊？呢個係歷史始終有朝一日咧都會真相會有個真相。係。好啦，再加上你整個咁嘅林柒婆出嚟，咁就可以夾硬自己整個送中條例。送中條例一定唔係佢諗出嚟，係有人叫佢做撚咗咧就點樣孭撚咗我咧，冇人孭飛，就入等咗柒婆數，咁你咪慘咯。哦，佢又最近又講嘢喎，又話呢個北京問佢瞓唔瞓得好嘅夜晚，佢話佢自己瞓得好好，唔通佢話瞓唔好啊？咁梗係啦，咁但係問呢句説話，佢講呢句説話係奇怪啊嘛，即係話，喂，你係咪夜晚瞓唔着咧咁樣？即係如果你一個民族、一個國家、一個社會嘅領導人，你都唔識得反思去檢討嘅話咧，你注定失敗。等於我哋話齋，而家好啦，咁你美國佬話用咁撚毒啊，咁毒，冇話毒啊，絕招係啊，等你無路可逃嘅，10面埋伏，4面楚歌，你有咩籌碼咧？你冇籌碼，即刻冇籌碼。咁你冇籌碼，平時聲大托撚咩？又恥之以鼻乜乜默默講啲嘢把撚咩？即係你冇反思能力啊嘛，係咪啊？唔通㗎，即係你話喂，我下下都話我哋咧要維護香港或者國家安全，日講夜講，全部就你班友做國家安全嘅工作咧，用你嘅行為搞撚到成個社會唔安全啊嘛！老百姓點樣養妻活兒、手無寸鐵，點樣令到你唔安全啊？係嘛？如果你嗰個政府咁撚脆弱嘅，講兩句嘢都冧鳩咗嘅，冇撚做啦，係咪先？收撚咗工冇撚過啦，做嚟把撚啦，做得咁撚驚，係咪先？驚到夜晚瞓唔着啊嘛！屌你，所以我哋呢一擺話我哋祖先，屌你有冇俾你睇下我哋啲後人啦？我哋有咁撚串咧，有基因㗎大佬。係。咁啊講講啦，好撚隱蔽㗎。啊就回應翻頭先阿博士講嗰樣嘢啦。呢個成吉思汗用人真係犀利喎。係啊。聯合國喎。係啊。嚇？格魯吉啊有用，阿米尼亞有用。係啊。係嘛？總之用得嘅就用。用得係用。係啊。金朝好漢朝好唔撚理你，總之打得嘅用。耶律楚材。嗰個犀利嗰個。丘處機。係啊。呢個胸襟點嚟嘅咧？天生嘅。忽必烈都用丘處機個徒丘處嘅徒弟啊，李志常。李志常係啊。係啊。天生嘅，天生嘅。我哋祖先姓郭國航咧係做過巴格特市長嘅喎。打到入去做緊7年市長㗎。我尊敬我哋祖先，唔尊敬你皇帝。我呢係打江山嘛，係咪？即係打翻嚟啊嘛！屌你啲咁嘅撚樣細雜啫嘛！6歲啊做皇帝啦，叻乜撚嘢啫？唔通你咁撚叻啊？屌你咪細撚嚟咧！你嗰啲係屌你咁樣天賜落嚟俾你操嘅，點同啊？我哋係打江山啫！你嗰2世祖、3世祖、富二代撞撚着我收工就得啦！我哋1世祖啊，大佬，啱唔啱先？都唔撚同啊嘛！
唔同㗎。佢好奇怪㗎，佢哋當年咧打撚到去埃及咯，差唔多應該開羅，如果冇記錯，打到歐洲邊㗎啦。維也納係啊，打到入咗歐洲邊㗎。第一次西征打到維也納啊，門口跟住翻轉頭，因為阿大汗就瓜老襯，要翻去爭位。呢度講開一個比較有趣味嘅故事嘅，好少人忘記咗㗎。鐵木兒就唔係黃金家族嘅，即係佢唔係成吉思汗嘅正統嘅，佢係一個城邦仔嘅後人嚟嘅。咁後期咧，佢死咗葬咗，而家仲喺塔茲別克。塔茲別克。咁有一年咧，史太林就唔知黃撚鳩鳩，就懷疑自己嘅血統啊！史太林啊，就話佢個樣咧好似鐵木兒，你撚戇鳩啊！睇係咪先？咁咧就叫人去塔茲別克咧，打開鐵木兒個棺木咧，就將佢移葬過嚟去莫斯科。於是咧對佢嘅一種尊敬嘅，佢係以為好深。但係有個歷史學家咧，為阿領袖唔搞得嗰一單嘢，佢以前搞緊嗰單咧，喐佢條屍體咧，佢個惡毒有個咒喺度喎。有啦，後邊呢個維基百科就講啊，鐵木兒詛咒啊，係開親啊，個棺就有詛咒嘅。係啊，開唔撚得喎。咁啲有冇史太林唔撚信？咁又開撚咗咧，屌你有乜擺撚唔咗一陣間咧，屌乜德國起兵打佢老母1941年。打喺度打佢老母，打鳩佢老莫斯科，哇！屌你乜頭都赤得埋。咁後尾咧就話朱可夫親身出聲，喂阿元帥，屌你老母唔掂嘅咧！你將條嘢唔該你搬撚翻去，搬撚翻去啊！個屌你老母借啲咁嘅嘢翻嚟，屌你老母個寧可上其波上其無啊！前居可鑑俾上撚試撚過㗎啦。佢落咗盆詛咒喺度噶嘛，即係啲金字塔嗰啲咒一撚樣。一樣，好多死好多人嘅入到去之後，係。咁撚樣咧，史太林就用翻佢哋俄羅斯傳統嘅儀式，話將佢哋最尊敬嘅神或者人咧，擺上嘅飛機度，臨打仗之前啊，佢因為佢反攻德國啦嘛，佢反攻之前咧，將鐵木兒條屍擺喺個飛機度咧。喺莫斯科度順時針繞3圈，先運過去，希望得到佢嘅加持力保佑。一屌你有冇真係打鳩贏，打撚翻轉頭打德國。所以呢一段故事咧好撚冷門嘅喎。後面呢幅圖就係博士講佢哋開個棺嚟攞個人頭。係啊，咁多圖片嘅我都唔知喎。有。你好好搞唔搞鐵木兒嗰檔嘢喎？係啊。係咪好撚好笑啊？咁你其實棺即係呢個墳墓就唔應該立亂搞嘅，正如中國都唔會開阿秦始皇個墓啦，係咪？唔敢開咪唔想開，係唔敢開嘅真。好啦，後尾鐵木兒咧就俾我同埋我哋掃領走咗啦，就變咗另外一支水咧，佢嘅後人咧就打撚咗印度啦，形成咗莫阿兒王朝。莫阿兒咧喺蒙古睇下先，莫阿兒王朝。就係叫做蒙古話嘅，喺呢個印度話叫莫阿兒，就係蒙古話，所以佢叫蒙古王朝，統治咗200幾年。咁大家如果有興趣睇咧，就麻煩大家上網睇嗰個帝國玫瑰。印度人當咗蒙古人咧，就佢哋自己人嚟嘅。睇帝國玫瑰，好好睇嗰套電影，就講莫阿兒王朝喺蒙古統治印度，但嗰段歷史咧都好冷門嘅。佢統治咗200幾年，喺印度，就莫阿兒王朝就鐵木兒嘅後人啦。都係一個好輝煌嘅王朝嚟喎。輝煌嘅係好輝煌喺印度。咁啊鐵木兒係好犀利㗎，但係佢係好殘忍啊！好殘忍，因為佢係跛仔嚟嘅後期。係啊，跛仔。所以佢係
係另類嘅一個人嚟嘅。喺蒙古呢段歷史咧，因為佢唔係黃金家族，唔係成吉思汗嘅嫡系，咁變咗佢後期為咗再攞高自己嘅身價咧，就娶咗蒙古王啲後人一個女咧，就入贅咧就變咗佢都係黃金家族啦咁。到後期分支咗出嚟咧，佢應該係東蒙嗰邊啲人，西蒙咧佢都係應該算東蒙嗰邊人。西蒙嗰邊人咧就係金帳汗國嗰啲咯。欽差汗國個地區個大嗰叫西蒙嘅人。由佢呢個我哋國行帶兵去打呢個西征嗰陣時，嗰堆人咧屬於東蒙嘅人，因為佢有金朝嘅人啊嘛。金朝有金朝遼情特揭，哇！成班人咁啊組成咗啲軍隊咧去西征啊嘛。其實好多都唔係蒙古人嚟㗎，唔係蒙古人。係啊，蒙古係帶兵嘅，係好多漢人嘅，好多漢人喺度打嘅，係啊。但係咧，佢係好奇怪咧，就由咗我哋姓郭嘅，就跟佢蒙古嗰個一個漢個大仔，我唔記得咩名啦，係佢做大將軍，佢叫常勝將軍，犀利啊！我亦都喺記憶中歷史上咧，襄陽好聞名㗎嘛，由元朝打襄陽嗰時。圍襄陽就係佢打嘅，係啊，佢打㗎，就係佢打嘅，屌你係咩？原本打唔贏㗎嘛，係啊，原本打唔贏㗎嚇，就係各項打㗎，但係因為佢本身都係金朝出世嘅人，跟住俾蒙古統治咗，佢本身都唔識講漢語嘅，即係呢個係個姓係啫，唔等於佢一定漢人嚟嘅。但係佢歷史上佢都唔係佢係漢人嚟嘅，但係佢喺金朝嗰陣時已經變咗金朝人嘛，佢嘅家族喺金朝做官嘛。等於而家你丘處機又做過金朝嘅官㗎喎。唔係咁，你阿金庸寫錯晒啫嘛。其實佢哋全部都唔係嗰宋朝嘅人嚟嘅。係啊，冇錯。支持中王重陽都係金朝人嚟啊嘛，佢考個官，即係做得唔開心。金朝係啊，做得唔開心解啫嘛。用金寫㗎嘛，金庸。兩個都係金朝做官嘅，王重陽同丘處機。係啊，同埋宋朝嘅皇帝揾啊丘處機係唔蘇佢㗎嘛。我唔知係邊個皇帝揾啦。係啊，揾過佢㗎，揾過佢想出山㗎，但係唔蘇佢啊嘛。金朝揾佢都唔蘇，係淨係成吉思汗揾佢先出山嘅，先由山東行到去阿富汗。佢嗰次咧有少少要挾佢嘅。但佢出咗山揾佢出山之後咧，就益領咗道教全真派咯。俾個大都佢做咗佢哋全真派嘅總壇，就係委咗去做宗教嘅舵主咯。係啊。歸佢管啦，天下嘅宗教。係啊，白雲觀咧就係當年大都嘅一個道觀，俾佢做道觀咯。就係大都一個建築物嚟㗎嘛。就所以嗰陣時咧，道教嘅權傾天下嘅大佬。所以我哋下一節我哋都講講道教啊。深奧嘅深奧。嗱，我聽過一個講話，博士係即係印證下啦。佢就話咧，其實當年咧，成吉思汗都想打埋印度嘅。但去到嗰度見到隻即係唔知獅子定咩啦，就話其實係佢老豆嚟嘅。佢見到之後跟住就唔打印度啦，係咪？呢個我唔知。呢個我未睇到嗰段嘢。佢係落到阿富汗見下丘處機噶嘛。即係等而家喺巴基斯坦附近嗰度咯。都幾而家講嗰邊歷史咧，好撚複雜嘅。嗰四大汗國就自己鬼打鬼又成古靈精怪，係咪？嗰差台汗國如果同金帳汗國唔打，點解上歐洲冇撚殺你喺做？佢自己爭啊！咁我覺得成吉思汗做錯咗，個人見解啊！佢哋嘅例同我哋中國人嘅傳統咧，就話我嘅皇位咧傳俾長子噶嘛。但蒙古唔係嘅喎，幼子睇做係傳俾幼子嘅喎，個太子知唔知啊？咁撚古怪喎，唔係傳俾大仔嘅喎。係另類嘅文化嚟喎，蒙古人。係咪覺得咁樣可以即係後生？一你出去打仗，變咗咧係委任個細仔咧監國，留喺睇住嗰檔攤嘅，所以變咗佢嘅經驗啊，同埋咧佢係錫個拉仔嘅咁樣嘅。佢嘅風俗就係咁嘅。但基於佢哋因為個傳統長生天俾咗個指引佢哋，就話喺你而家落嚟呢個地方轉世嚟呢個輪迴咧。冇一塊地係你嘅，你唔好當真係有，
亦都唔好話當係永恆嘅。所以佢唔留土地，佢有成晒都同你燒撚晒佢。所以佢一定屠城咁啊，人畜都殺撚晒啊！係啊，建築物都燒撚晒。總之乜都冇，乜都冇。係啦，堅壁清野。你講旭烈屹嗰個就話巴格達嗰度嗰陣時候咧，就燒埋圖書館啊嘛。係啊，但係俾一個條件你，就個圖書館個館長，你攞得幾多書，嗰度可以攞得走嘅就攞。幾殘忍啦！啊，佢個旭烈達佢就係我旭烈屹，旭烈就係我哋書嚟啊嘛。個學外咧就係跟佢啦，佢係做大將軍。所以好聞名㗎喺日本啊。我哋勝國呢個將軍啊，喺日本好聞名㗎。有段視頻貼翻上咗兩段，值得睇嘅。係啊，好好睇，好睇啊！咁啊，阿博士啊，咁呢個蒙古嘅歷史咧，其實我哋睇咩書咧可以理解多啲啊？哇，多咯！我相信你睇日本又好啲啦。因為佢有東蒙西蒙啲歷史咧唔同寫法。咁但據我所知，全世界而家唯一有蒙古嘅歷史研究咧，就係英國。有個專門係蒙古嘅歷史學喺度。蒙古學嘅喺英國。喺德國都有喎。德國冇咁齊整嘅。好偏好少嘅啫，佢哋嗰啲研究室就唔同英國正式一個歷史學院喺度。咁啊，我最近有啲緣分啦，有人將來咧，我都會將我哋格魯吉亞、亞美尼亞由我帶頭啊，通知蒙古啊，有幾個國家咁啊，做一個比較喺現在歷久常青嘅學問咧，標入翻向世界。將佢哋啲地位咧提翻升出嚟，比較和平啲嘅。佢嘅醫術好犀利，佢哋嗰啲徒手醫術啊。咁你要打仗，咁啊，梗係要醫術啦。犀利啊！啲醫術，屌你有冇另類嘅，古靈精怪嘅，屌你唉！真係要提翻箱出嚟就係，同埋佢哋醫馬嘅醫術啊。下次我帶啲嚟俾你睇，即係嗰啲牛馬嘅醫術啊。因為呢啲對佢哋講最緊要嘅嘢嚟㗎嘛。馬病嘅醫術，佢哋真係好犀利，好犀利，犀利。同埋好多價值觀咧，同你一般人唔同嘅，佢哋真係好怪。佢覺得你漢人咧，睇你唔起嘅，屌你咁樣攞間屋仔踎住喺度揾幾個女人打撚嘅啫，會覺得好撚戇鳩嘅。係啊，個價值觀真係唔同啊！佢哋慣咗個戎馬生涯啊。但係你睇翻佢蒙古一路打呢個西征嗰3次啊嘛，第3次出，一次係東征啦，一次係2次西征。但係你睇佢哋打仗嗰啲技巧啊，同埋戰術咧係好撚厲害，非常犀利。同埋嗰啲計謀啊，佢唔係貿然打喎，唔係貿然打，全部係搜集晒足夠情報先打。佢哋做嗰個間諜嘅資訊好厲害，搜集得好厲害，好厲害。咁另外一樣嘢，我哋即係習開冇人都知啦。蒙古摔跤，話我哋有打仗用啊！領教過真係好犀利喎，尤其是咧佢哋啲手啲，都係啲手力好厲害。啲手力呢啲咧，一鉗出你真係大鑊嚇，厲害㗎！我哋勝國除咗呢個國學咧，仲有一個郭子興。其實郭子興咧係幫朱元璋打天下㗎嘛，朱元璋跟佢㗎嘛，知唔知啊？係啊。我哋冇咩皇帝命㗎啦，係得個祖先做撚我3年，屌你係咪後周？淨係打天下就有份，屌你係嘛？即係等以前我喺啲國家度做幾個國家啲顧問啫嘛。我哋怕黐身啊，因為我哋嗰時係最早嗰個大俠啊。遊俠傳我哋第一個㗎嘛，成個國解，你記唔記得啊？即係唔中意黐身啊！真事嚟嘅呢個，我哋有啲咁嘅天使。唔係喎，你居無定所喎，又係啊！屌你有冇得搞啊？係啊，好怕黐身㗎。呢個即係《史記》啊，《遊俠列傳》。係啦，你大家睇到啊，第一個俾人封為大俠嘅就係郭解。奇怪喎，點解咁耐冇拍過一個劇集講郭解嘅咧？屌你有識碌柒你啲咁深奧嘅學問咩？應該好聞名㗎，好聞名㗎。真係㗎。將來我哋得閒整啲手機遊戲打下呢啲，一路打仗一路有病，一路點樣跌傷，一路點樣醫人，咁都幾好啊！而家好多遊戲都係有呢啲咁嘅教育意義㗎。
即係重組晒嗰啲，譬如呢史太林格勒嘅戰役啊，係咯，偷襲珍珠港啊，中途島戰役都有遊戲打㗎，有㗎，全部有㗎。咁呢個好處就係你喺教科書悶啊嘛，係咪啊？啊，冇錯，我哋都諗住會設計一啲預先講少少啦，係透過古代東西方嘅醫術啊，經過戰場啊、日常啊、環境變遷啊、地理環境啊，嗰啲疾病嘅流行病啊、古靈精怪嘅鼠疫病啊，用嗰啲遊戲機咧當打病魔咯。哦，蒙古都有試過打細菌戰㗎。有打嘅呢個即係歐洲城市嗰陣時候打掟啲屍體入去啊，等佢有瘟疫啊。我哋過海因為點解佢最犀利咧？佢打冧咗法國嗰個騎士團啊嘛，係騎士兵團啊。十字軍水軍就係聖殿武士，係啦，喺波蘭打嘅，係俾我哋落花流水，打到佢哋交晒頭，佢哋嗰啲神高神大噶嘛。哦，佢哋啲馬好勁㗎。係啊。因為我舊年年初時去荷蘭啦，睇佢哋嗰啲嘅即係古代啲盔甲啊，好犀利㗎！原來咧唔係好似拍戲咁樣喎，你唔係揾嘢吊落嚟著嘅，係要揾個架吊你上去。係啊，揾個架吊落去著㗎，唔係你睇戲咁自己爬上去吊你上去，吊你上馬。你著咗盔甲都要有嘢吊落嚟著㗎。係啊，唔係揾個手同你著上。咁你如果喺個馬跌落嚟咧，你仆街啦，死啊！唔死都傷啊！所以咧好多時咧，佢唔係打仗傷啊，係跌落嚟嗰陣時候咧，跟住嗰啲傷咧，係啊，惡化醫唔好啊，感染啊嘛，感染啊，係啊，好多人唔知㗎，佢哋真係你當騎馬騎上去，點解拍片啊有，係啊，係嘛，係吊你上去啊，起重機揾起重機吊你上去，咁隻馬就好慘。係啊，所以嗰陣時一馬咧係兩種㗎，要好重㗎嘛，隻馬本身好大隻嘅，唔係佢唔夠負重嘅力啊嘛，唔夠負重嘅力。所以佢哋養嗰啲馬好鬼大隻，咁有啲馬咧就我哋淨係運嘢嘅啫。係啊，所以一個武士要教人係幾隻馬嘅。所以佢哋輸俾蒙古啊，因為蒙古嗰啲馬咧好有耐力，同埋咧好靈活，同埋蒙古馬咧最粗食啊。冇簡單雜食，有乜食乜嘅。係另類嘅蒙古馬，有乜食乜。係啊，嗰啲如果係歐洲嗰啲即係戰馬，你要食谷㗎。係啊，唔食其他嘢，生大樣㗎，所以揾大鑊㗎。係啊，所以佢哋輸俾我哋就咁解啊嘛。係啊，所以打仗咧唔係就係計你話，好似我哋睇戲咁樣，邊個打得後勤啦、補給啦、天時地利啦，全部因素你要計。情報啦、心理行為啦，同埋你打嗰場戰役嘅係咪正義之師啦，又影響個士氣啦，係嘛？係。總之複雜啦。如果而家打仗啊，更加又複雜啦。咁啊，博士，咁你會唔會打仗咧？咁你順便講埋啦，伊朗同美國開始傾啦，肯傾喎，伊朗。好聰明啊！佢哋點樣講咧？佢哋喺咁多年嘅歷史洪流，經咁多戰亂，佢哋識睇風頭。我忍你一陣啫。係咪啊？唔會到你當咗衝過咗，我就喐你咯，就又係咁樣嚇。你做得幾多年啦？即係咁樣諗，係嘛？所以佢哋係你一去到某環境，佢一理虧咧，佢就褪㗎啦。唔理虧都要褪啊，因為形勢比人強啊嘛，係嘛？因為佢哋冇咁多口號啊嘛，冇咁多哇戰無不勝啊，鬥爭永在路上。佢冇嗌啲口號，咪冇事咯。你日嗌夜嗌到鎖撚死自己咯，啱唔啱啊？等而家你話阿川普而家咁制衡中國，你估國內反應你有冇收到風啊？我收到少少風。哇！你而家你問啲朋友內地嘅，點咧風起雲湧啊！嗰個民族啊，屌你老母！美國敵人嚟㗎啦！而家屌你老母殺害我哋中國人啦！講撚盡我哋咁撚樣，而家已經係內部。連嗰農村都做埋工作，已經知唔知啊？咁咪打咯，係。要起個民族情緒啊！佢又唔敢打。但佢唔撚認衰啊，咁咪揾呢啲咁嘅搞啲咁嘅衰嘢喺度，屌你老母閪噏撚住先咯。你話幾撚低檔咧，係冇意思噶嘛。但係而家佢最慘咧，冇默史啊。以前仲有個基辛格可以講下嘢。佢哋講咗啦，阿特朗普，佢話中國想傾啊，不過唔知揾邊，唔知揾咩門路啊嘛。係啊，唔知點傾啊，唔知點揾咩門路啊嘛。你嚟揾我啦，靚仔，但我都唔屌你啊。
真㗎，屌你老母閪！我點要幫你啊？你咁柒叻嘛？你班撚樣低 B 幹部，你去搞撚埋去咯，係咪？有兩個臭錢，屌你媽使撚識你啊！人哋屌你老母唔撚一睬你噶嘛！即係你嗰啲咁嘅李首富，我識你把撚啊！你又唔使識我，唔使識你啊！屌你係咩？我自由自在過你啊，大佬！冇咁撚我憂心啊，係咪啊？屌你老母而家進退兩難啊！佢嗰檔咩港口？要又死唔要又死啊！嗰幾廿個喐撚埋你啦，嗰啲古惑仔一收到風，屌你冇喐得咁撚過癮，仲唔喐啊？係啊，係咪啊？你原來咁撚有着數喎，點解仲唔喐啊？係咪喐翻嚟自己賣幾多安樂啊？啱唔啱啊？但美國好辣㗎，屌你有冇派過國防部長去巴拿馬？呢個係犀利啊！呢個係啊，即係話緊屌你啦，冇閪扎馬㗎，要幫你，你唔撚使講嘢，即係話俾巴拿馬政府聽係咪啊？直到話俾你嗰隔離左右嘅人，你唔撚使再搞嘢啊，係嘛？同埋佢夠僵嘛，即係如果你再傾唔掂，出兵㗎嘛。係啊，話撚明啊。係啊，咁你都唔係第一次啦，巴拿馬試過啦，個諾利加俾呢個美國佬講到絕晒，而家仲應該未死，仲坐緊監添，而家仲係。好啦，咁我哋第二週就完啦，我哋翻嚟咧，跟住有呢個佛學嘅環節啦。